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ffy，今日帶大家去 K11嘅妙思亞嘅銀米食米線。相信有留意嘅咧，都睇到佢嘅廣告咧，真係咧不得了，多到不得了啊！燒到我咧，今次嚟試下佢哋嘅米線啊！呢間餐廳係主打滿滿嘅儀式感，同時咧我亦都留意到網上咧好多人都話咧要早啲到，所以當日咧我哋咧5點零鐘就已經到咗啦，咁就唔使排隊直接入座。另外一提，如果大家係趕時間嘅，千祈唔好嚟呢間嘢度食啊，因為我哋個餐等咗半個鐘至8個字啊！而當日咧我老公咧就嗌咗佢哋嘅金米，而我咧就嗌咗銀米。咁我老公嗰個咧就會有個滷水嘅小食啦。講真啦，真係好普通嘅咋。嚟咗個滷水小食之後咧，就到埋嗰啲配菜啦，滿滿嘅儀式感啊，全部一碟一碟咁擺喺度咧，個感覺係幾正嘅。不過真係等得太耐，呢個真係要講幾次。個小酥肉都係不過不失啦。之後就到埋個湯底啦。佢個湯底咧只有2個選擇，酸辣同埋雞湯。咁我哋各自點咗一個咧。我想講佢個酸辣湯同泰式嘅冬陰功湯底係冇分別噶。循例一提，大家真係要小心佢個鍋，因為真係好熱噶。唔講咁多，我哋開始食啦。首先要搞一搞個鵪鶉蛋啦，然後咧就要咧將啲生嘅肉咧飲一飲啲鵪鶉蛋汁，跟住就放落個湯底度。咁之後咧陸續咧放晒啲生嘅食物落去之後咧，就到啲配菜啦。咁佢啲食物質素咧都尚算係新鮮嘅，同埋呢個金意菌我係超中意食嘅，因為入邊有滿滿嘅膠原蛋白。至於佢個份量嚟講咧，我覺得如果一個女士嘅胃口嚟講咧，佢係食得飽嘅。總括嚟講，我就真心唔太推薦大家嚟食啦。如果大家想有儀式感嘅，不妨都可以嚟試下嘅。下次見，拜拜。